港台電視31以及香港電台第一台電視電台同步直播嘅健康節目精靈一點。今日嚟到星期四7月8號嘅時候咧，有葉韻儀同埋余日峰阿 Dennis 喺度噶。Hello，Dennis 你好。係啊，第一次喺度同你合作。第一次合作嗱，平時聽你做節目睇你都多啦，第一次同你合作愉快啊！係啊，合作愉快咁啊！今日星期四嘅時候咧，我覺得咧心情都會特別愉快喎，Dennis，因為咧好多健康人物咧，我發覺佢哋咧係充滿咗正能量，同埋咧好多時你會見到佢哋人生之中遇到好多困難同埋挑戰，咁但係因為咧佢哋成日將呢一個不可能變成可能嘅時候咧，嗰份正能量感就好強啦。係啊，咁我哋嘅嘉賓咧，呢份正能量有個共通點啊，就係唔單止係影響到自己，仲會影響到其他人啦。透過分享，而今日嘅呢位嘉賓咧，亦都係成立咗一個跑會啦，去到同大家分享一啲跑步嘅知識同埋正確嘅態度嘅。係啊，咁啊就係請嚟逆閃堂嘅創辦人啦，一陣間啦，阿林偉希，我哋喺健康人物專訪裏邊出現，同我哋分享一下㗎。精靈一點健康人物專訪。嗱，見到直播室咧，除咗有韻儀同阿 Dennis 喺度之外啦，仲有我哋今日健康人物專訪嘅嘉賓啊，就係逆閃堂嘅創辦人林偉希啊，希 ，hello，同阿希傾下偈先啦，Dennis。咁我知道咧，即係其實你咧細個嘅時候咧，應該都中意跑步噶啦喎，即係開始咗你到而家呢一個跑步人生，兼且創立咗呢個逆閃堂。不如同我哋講下你個跑步人生係點樣嘅咧？好啊，其實我係啊，我好細個已經開始跑啦，Form 2已經開始跑步嘅。不過咧，我就唔係俾人選入去一個校隊啦。咁啊，我係一個自己自薦形式入咗一個校隊，因為其實咧好想揾一個項目啊，自己專注去做一個運動咁樣樣，咁就開始咗我跑步啦。係啦。咁跟住係因為頭先你講啦，話唔係被選中嘅係自己舉手嘅咁樣。咁但係喺你舉手之前嗰個過程，我覺得你因為都係中意咗跑步，咁去到某一個時期，我覺得唔得啦，我都要即係要做多啲嘢嘅，我要舉手入跑隊咁樣。咁咩種子播下咧？再細啲嘅時候定係點樣咧？其實都可能嗰陣時諗想揾一樣嘢係叻嘅，要人哋都諗起呢一樣嘢都會記得。呢一樣嘢我係叻嘅喎，咁樣會記得到，咁所以咧就一路篩選就覺得我其實都想試下跑步咁樣樣，咁就向咗呢個方向去發展啦。係，可能男仔係咪 Dennis 你都係嘅，即係細個嘅時候咧都會可能跑步啊、乒乓波啊、游水啊、打籃球啊，都會樣樣試下。即係當時可能都會睇下嗱，自己中意玩乜嘢啦，又或者其他同學中意做啲咩運動就一齊玩。我自己就會打網球啦。咁啊跑步咧我都有嘗試過嘅，但我覺得咧。由於咧，即係要跑成個鐘啊，或者嗰啲咧，即係幾辛苦。我當時就恒心方面就差少少。咁但係嗱，你就都曾經玩過唔同嘅運動啦。咁啊，但係睇嚟而家你可以話係選擇咗，即係比較即係專注喺跑步度。其實究竟跑步對於你嚟講有啲咩魅力喺度？我覺得練個人嗰個意志力，因為其實跑步可以跑一個馬拉松好長。但係人哋會覺得可能好悶，但係其實喺裏邊好多嘅變化，好多嘅經歷，其實猶如人生嘅。咁所以我覺得跑嘅路程上喺度練緊自己嘅意志嘅，可能好辛苦，可能我想衝擊一個時間，我要去捱嘅，就要靠自己嘅意志去捱。咁呢一樣嘢其實帶俾我可能去做其他嘢，無論我以前嘅工作或者我以前嘅其他需要，其實呢一樣嘢嘅意志嘅時候，我就可以發揮到出嚟咯。係嗰樣嘢可以即係磨練到係咪嗰種堅毅同埋堅韌性出嚟咯。咁但係咧嗱我哋成日話咧跑步其實咧係全身嘅運動啦，但係對腳都係好重要噶嘛。咁但係我記得你話咧，即係以前喺打籃球嘅過程裏邊咧，都曾經受過傷。呢一個咧係即係不可避免。喂，唔係我自己唔夠強唔夠肌肉而即係冇做熱身而去扭傷，而係真係有啲嘅意外發生咗嘅時候都幾傷下。嗰次係點樣啊？嗰次係因為其實已經都讀完書啦，咁啊出嚟，咁其實都好中意做運動嘅。無論有工作，咁其實運動對於我嚟講係個減壓。咁我就去打籃球啦，約咗啲朋友。咁即係一次嘅喺一個街場打籃球，一次意外。咁我諗住攞個籃板落嚟，攞到啦。一踎低隻腳嘅時候咧，就有人咧喺橫向衝落我個膝頭哥度。咁其實嗰下個真係完全冇保護，因為我啜咗落笪地度啦隻腳。咁亦都中咗落去，佢一撞埋嚟就一扭。咁開頭都冇諗過咁嚴重嘅，咁我以為係一個扭傷啦。咁但係點知其實延誤咗呢一個治療，我1個月，我睇咗鐵打睇咗1個月，咁都唔好。跟住再自己又太後生啦，因為嗰陣時
就好中意喐嘅，係咁啊自己試下喐下啦，因為成個圓唔喐就真係身痕。係咪越喐越傷？跟住就係試一試啫，就係一個自己嘅轉向啫，就聽到啪一聲，咁我成個係笪咗喺度。咁嗰個心情就知好大件事嘅，因為但係嗰陣時係冇人理我咁啊，我笪咗喺度，笪咗好耐，我起唔到身咁樣樣。咁就係因為咁樣，所以我就要做我第一次嘅手術，我要個前十字韌帶真係斷咗咯。咁呢次嘅意外有冇話令到你真係冇得跑步一個幾長嘅時間咧？其實成個如果前十字韌帶要復康咧，需要年幾嘅坐底。咁其實都幾辛酸嘅，因為喺手術完咗之後咧，我係望到成隻腳咧嘅肌肉係完全冇晒。咁由大髀平時都好強嘅肌肉係冇晒咯。咁就算而家呢個 moment 我個兩隻腳都其實唔係好 balance 嘅，右腳其實係仍然都係弱啲瘦弱啲嘅，係啊咁樣樣咯。望到咧呢一個即係嗰個對比好大嘅，即係對於自己我諗嗰個內心個衝擊都好強啦。喂，一個咁中意做運動嘅人係咪？咁你可能年紀嗰個即係情況底下，你都可以做，不過只係可能做啲好輕量嗰啲，即係或者上半身啊之類啦，或者等佢好翻先慢慢強化個肌肉。但係嗰個過程實在對於我都話做開運動嘅人嚟講係相當之漫長嘅嘛，都好痛苦下。咁但係點樣幫自己去過渡嗰一個時期咧？其實嗰個時期就算做完手術之後咧，過咗一年咧，其實都唔係好舒服嘅隻腳，硬係仲有一啲嘢，而嗰啲嘢係唔敢令到你去跑啲好激烈嘅距離啦，或者一個速度啦。其實我哋都係好輕鬆咁樣跑，冇諗過任何嘢，冇諗過要去比賽，只係覺得可以喐就 OK 啦。但係就係唔好彩咁因為其實應該可能都係做得唔係太好嘅手術，咁3年之後就個半月板又再次撕裂，又要再做多次手術咯。咁呢個其實都係對我嚟講都大打擊嘅，其實，因為由斷十字韌帶已經其實係一個大打擊嚟嘅，因為做開運動都知道，如果斷咗一個十字韌帶咧，其實好多嘢都做唔到嘅，同埋喺未做手術嘅時候咧，有啲動作一做咧，係成個膝頭嗰個感覺係拉咗出嚟。咁係即刻腫晒，即刻企咗喺度，乜都做唔到。即係嗰段時間其實都幾唔開心嘅，其實都幾失落嘅。咁，但係嗱，即係經常都話，即係練跑嘅人咧，即係嗰個抗壓能力應該都特別高嘅，因為你要即係 keep 住嗰份嘅精神喺度啦。咁你自己面對即係呢啲咁嘅意外帶嚟嘅一啲挑戰嘅時候，有冇都同自己有啲心理上嘅調整一直做緊嘅咧？嗰陣時都會嘅。當然其實頭先講有唔開心，咁梗係啦，因為做開運動。咁但係其實因為一路以嚟其實我成日有個 concept 你肯勤力肯做多少少咧，其實唔怕嘅話，唔怕辛苦咧，其實唔會好差嘅一定。咁會慢慢等到第二次手術再定咗落嚟，咁再慢慢去訓練翻咯。但係唔心急嘅，嗰陣時，我諗都至依家都有10年啦。咁慢慢跑翻，無論個距離嗰個長度慢慢增加，或者個強度慢慢增加翻咯。係啦。嗱一陣間即係再講下啦，點樣由嗰個進程啦，慢慢去跑，冇諗住咩參加任何比賽啊，或者冇話要做啲咩好時間咁樣㗎。總之 keep 住我中意呢樣嘢，我就喺呢件事裏邊啦。咁但係跟住又去參加咗一個即係馬拉松喎。究竟件事係點咧？一陣間咧再同阿希傾啦，係咪先？同埋咧，我而家睇到即係電視機嘅畫面嗰度咧，都頭先有好多你哋跑會嘅一啲相片啊，一啲嘅活動都好大班人咁樣。其實可唔可以同我哋形容下，究竟喺跑會入邊嗰個氣氛係一個點樣嘅氛圍嚟嘅咧？即係大家其實都好開心嘅，因為其實我哋每次我哋都好中意影相，因為其實我本身我自己都好中意影相。咁我其實我覺得最開心係有啲人係以前唔做嘅嘢咧，都俾我感染咗去做嘅。譬如真係影相，有啲人係真係唔中意影相，咁我哋就會做一啲嘢令到佢慢慢中意咁樣。所以個氣氛其實係好好嘅。我哋過往其實如果唔係疫情嘅關係咧，其實我哋跑完我哋都好開心，我哋一齊去食飯，一齊去聯絡。我哋唔係淨係單跑步，可能其實係好多嘢嘅分享，無論可能屋企啊、工作啊，或者都會分享，都會 sharing 嘅。
咁樣樣咯。即係其實係一班嘅朋友咯，即係揾到一個我成日都話呢個係好好嘅一個工具，將件事去聯繫咯。聯繫唔單止係真係大家一齊去尋找呢個健康人生啦，又或者真係令自己嘅體態更好咯。其實係生活裏邊日常所需嘅一啲我覺得嘅養分啊，即係傾下偈啊，或者有時翻工啊，今日老細俾成堆嘢我做啊，呻下咁樣都係開心噶嘛。假設問題即係阿希其實一個新嚟嘅即係學員咁樣啦，當然要了解佢嘅背景啦。但係會唔會好多時第一件事就要睇下佢錯咗咩地方？因為好多人好似即係我哋咁樣啦，會自己去跑步，都帶住好多錯誤嚟揾你嘅，會唔會？冇錯，因為其實一定要了解佢嗰個本身跑，因為通常揾得我嗰啲咧都係應該有啲傷。即係已經上即係譬如可能好多人跑你未必睇得晒。咁譬如我比較中意做一啲小組同埋單對單，咁我會好了解佢個動作究竟問題喺邊一度，咁我要幫佢解決。如果唔係，永遠無限都係跑完有係無限錯、無限傷咁樣樣咯。咁呢個都緊要嘅喎。可能一嚟到嘅時候有個問題就係發覺佢個跑姿都係一個要好大改善嘅空間咧。係啊。無論個成個身體個角度啊，落腳點嘅問題啊，都要處理咯，重新處理咯。係，咁你覺得嗰個難度係數，如果10要去改嘅時候，佢個難度係數你即係要改，如果係數係去到邊咧？阿希，當時我覺得即係如果由0去到10分係靚嘅話，可能係2分咯。OK， 好啦，咁我哋就住呢2分啦。咁頭先呢一個感覺就係喺佢當住面問。一陣間就好想我哋掉低個引子先，一陣間咧轉頭第2部分翻嚟啦，再講下啦。點解由2可能而家變成即係接近10咧？Hello， 繼續翻嚟精靈一點啊，健康人物專訪啊嘛。直播室除咗有葉韻儀之外咧，仲有余若峰 Dennis 喺度嘅。Hello Dennis，仲有我哋2位咧就係跑出個未來嘅嘉賓喺度啊，有逆閃堂嘅創辦人林偉希阿希嘅。Hello 希，仲有咧佢嘅學兒啊，其實我覺得係一位高足嚟嘅，因為咧喺呢個逆閃堂創辦之後咧，咁啊半年度咧佢就加入咗啦，咁樣亦都咧揾到自己嗰個跑步嗰個人生喺度，其實好開心噶。咁好啦，我哋繼續傾下偈先啦。頭先講到啦，就係我話咧。嚟到揾阿希嘅時候咧，咁啊其實有好多嘅進步空間啦。當時咧佢嘅狀態咧就應該喺10分裏邊咧係有2分嘅，2分係啦。好啦，到而家2年之後啦，其實一定會有進步喺度啦。嗰個進步，教練而家會有幾多分咧？7至8分啦。哇！其實咁係咪一嚟到嘅時候唔好講咁多，跑2個圈先咁樣嚟睇下個跑姿嘅咧？講真，係㗎，因為其實初即係冇唔知道有咩問題，就一定要佢實習試俾我睇啦。咁啊，我會即係望翻佢個問題。通常跑完2個圈都未夠嘅，呢個係一個比較遠距離，我望跟住我就會同佢一齊去跑。通常第一次我會捉佢跑5K 嘅。一嚟到係咯 ，Dennis OK 啊，我嚟嚇。我4個字咯，天文數字。或者其實因個人嗰個能力啦，咁我會再同佢去跑一段距離，去近距離再望，了解下佢嗰個狀況究竟係點樣樣咯，有啲乜嘢需要調整咯。係嗱，咁即係最佳進步獎啦，去到8分啦。我又想問下，即係教練，其實呢個例子之外，有冇其他學生可能係最初認識嘅時候，發覺佢可能個重點未必係要即刻去改善嗰個係跑姿或者一啲嘅技術上嘅，可能心態上係冇乜信心啊，或者係有啲嘢阻礙到佢跑得更遠，係你比較難忘嘅一啲例子咁樣。都有嘅，譬如我其中一個同學啦，咁其實佢主要其實佢係中意玩山嘅，不過其實咧佢知道咧跑步係幫助佢去玩山嘅，因為其實練緊一啲嘅心肺功能。咁但係佢嚟嘅時候都係帶住傷嚟嘅。咁我係要慢慢同佢個心，即係佢驚嘅，有啲動作唔敢做。咁要慢慢同佢標一啲肌力啦，咁啊去 support 翻佢嗰件事，唔冇咁容易令到佢關節受傷。咁從而再試期做翻一啲佢應該可以做到嘅動作，咁俾翻信心佢咯。係啊。咁但係嗰個歷程咧，其實有時可能需要比較長嘅時間，因為可能佢同嗰個我哋叫做壞嘅習慣已經養成咗一個好長時間嘅一個佢同佢嘅訓練啊嘛，訓練咗一啲唔啱嘅姿勢俾自己。咁但係要改嘅時候咧，我諗都要需要花啲時間㗎喎。係啊。不過而家啲同學，我而家啲學生都好叻嘅，即係
我其實喺譬如可能我同佢一齊跑緊嘅時候咧，好多時我想講啦，到我想講提佢嘅時候咧，佢就即刻做翻嘅。係知道提佢，係啊教練提佢係咁樣。係啦，即係佢哋都會有意識嘅。係但係當然其實係要時間啦，即係可能做下會甩咗。咁我從旁有時我就會提翻佢，喂，有啲動作唔啱喎，你要改。咁要做翻啱，咁佢哋都會做翻咯。咁慢慢等佢潛移入化，好似真係入咗腦、入咗血，變咗一個自然動作為止咯。係，咦嗱，講到呢度，我有啲可能實際啲嘅問題啦，即係可能好多朋友都心大心細，想入跑會或者想甚至乎落街跑多啲步，但係其實可能佢哋就未有呢一步啦，但係自己都會跑下。其實有啲乜嘢係佢哋可以即刻做到改善嗰個跑步嗰個成績嘅咧？即係有咩地方要留意嘅咧？或者首先個動作先啦。咁我認為其實譬如我睇好多人啦，跑步可能佢會當咗同行路差唔多嘅，一起步就好似用個行路嘅方式去跑，行快啲就當自己跑緊步啦。但係佢會彈起咗嘅個人。咁其實最唔好個狀況，我覺得咧就係咧個腳踭落咗地，但係個膝頭哥係好直咁樣觸地嘅。咁其實嗰個就會令到個關節好容易受傷。咁前徑肌嗰個位置都會容易受傷嘅。咁呢啲就會容易有問題咯。咁所以其實你話點樣可以能夠即係幫佢可以快啲？其實我覺得要真係 focus 個動作要小心啲先咯。如果唔係就慢慢就變咗一個習慣，跟住就慢慢就好容易就受傷。同埋有陣時即係之前嘅熱身啊，或者之後嘅拉筋，其實好多人都係完全冇考慮呢樣嘢，或者 hea 做咯，係啦，拉兩下就拉完啦，翻屋企沖涼啦咁樣。係咁呢個我覺得即係嗰個拉筋同埋嗰個我哋叫做即係 cool down 嗰個情況啦。係咪你喺嗰個跑步班嘅時候都好着重提學生唔該唔好 hea，要認真？係我其實我擺呢個伸展運動咧頭半個鐘我哋同佢伸展嘅，因為其實咧喺個筋腱如果你係比較緊咧嘅情況底下咧，係好容易整傷嘅，因為一拉傷一下咧，就可能幾個月都跑唔到。咁所以其實呢度我會好 focus 嘅，同埋有啲人天生比較緊嘅，真係要幫佢嘅，咁我會行埋去幫佢按咯。咁有啲驚嘅，其實有啲同學會驚，因為唔好撳啦，唔好撳啦，切刀啦，唔得啦，斷啦咁樣。係啊，就會咁樣嘅。咁但係其實會叫佢呼吸咯，即係透過呼吸，你其實個呼吸順暢，其實係容易啲將個筋腱伸展嘅。係啊，我有同感啊！當你咧一呼一吸嘅時候咧，可能教練輕輕再幫你咧，你認為喂唔得啦，就算咦點解又過度嘅？原來自己啲筋又可能再鬆啲噶咯喎咁樣，所以呢個要有方法去幫佢哋咯。冇錯。咁就好似頭先即係阿就係話，當佢個進程咧，即係去改善咗個跑姿嘅時候咧，我諗嗰個即係進步空間又會更加闊咗啦咁樣。覺得喺即係經過教練阿希去即係調節嗰啲即係動作啊各樣跑姿嘅時候咧，你嘅進步係點樣咧？你又唔怕自己再傷啦？咁件事嘅時候，同埋因為唔怕自己再傷，係因為真正你改善咗，唔會令到自己傷。因為以往頭先講到啦，如果你真係傷咗嘅時候咧，有時好翻少少，我又捱跑完之後又傷，咁其實對自己個心理狀態都相當之唔好。不過好多學生都會係咁嘅，之前係嘛？見到佢哋嚟嘅時候，其實坊間都見係㗎，就會係啦，跑完有傷，即係其實有時最慘係揾唔到自己個問題點咧。咁但係其實你好中意嗰樣嘢，但係你不斷喺度碌，呢個係最唔健康，同埋其實你永遠突破唔到咯。因為其實你去到某個位，又傷咗啦，傷咗你一停咧，就所有狀態就冇晒，咁又要重新 build up，其實都幾消磨意志嘅。咁所以其實我個概念就係希望佢哋跑得啱，你先可以有突破咯，冇傷先可以有得突破，繼續十級以上。咁係咯，阿希頭先你講到咧，即係你嘅人生咧，就係可能以前即係都因為其他嘅即係運動可能傷咗啊咁樣，咁到真係一路去想跑翻步嘅時候，都唔敢同自己講話，喂，我可以參加啲可能比較長途嘅賽事，或者衝破自己一啲最好嘅時間啊各樣咯。咁但係跟住跑下又發覺，哇，唔係喎，呢件事好似究竟係天安排定係點樣咧？咁樣會嚟到喎咁樣，你又點樣去進入咗一個好似另外一個人生階段，跑咗一個即係全馬咁樣咧？其實都好 amazing 嘅，我自己覺得，因為其實喺我做完2次手術之後咧，我其實冇諗過打算跑全馬嘅。我覺得我唔得嘅隻腳係負荷唔到嘅。咁但係其實真係總之一個機緣巧合嘅，我就覺得去到某個 moment，我覺得我要試啦。我想試下自己係咪真係唔得，因為我成日覺得咁快話自己唔得，咁啊梗係唔得啦。咁所以
就嘗試去自己用自己個 concept 去練自己一個全馬。咁頭3次其實都未跑得一個話好滿意嘅成績，不過但係其實我覺得已經在於我嚟講，我覺得已經做得好好㗎啦，因為我已經做到啦，起碼。係啊，其實好叻啊。係啊，咁及後就覺得開始覺得揾到個方法可以再推上啲嘅，咁就希望其實想做一樣嘢啫，就跑一場馬拉松要3個鐘頭內。呢個其實係覺得做得到，我覺得我嗰時候喺度諗，我覺得自己做一次，我嘅人生做一次就無悔啦。係啦，咁就咁樣開始就激發起我要跑全馬啦，咁樣我要練一個好嘅全馬。最終就做到呢個破3呢一個嘅成績。係啊。咁不過人係有少少貪心嘅。你點啊？有啲咩貪心位咧？個貪心就係其實因為我一路教學生都係咁講嘅。你一次做得到，唔代表你真係做得到，因為咧可能有其他因素影響嘅，天氣啊或者各樣啊狀態啊有影響嘅。我成日覺得如果你連續3次你都做到咧，你就真係做到啦。係。咁所以其實喺呢一方面我試過一次就係啦，我就想繼續落去。哦，即係你想叫做串燒3兄弟，做3次，至少啦。哇，至少添。咁喺我都幸運地，其實可能慢慢真係自己捉到個方法。其實我已經連續7次都3個鐘頭內完成。哦，但係7次都係喺比賽裏邊，定係你自己練嘅過程裏邊？其實都算係比賽嚟嘅，同埋其實我喺跑步嘅 concept 上，其實因為我唔係一個後生仔啦，已經咁我唔係會好追求一個時間嘅，我反而其實咧點樣去 enjoy 嗰個比賽，我會中意攞住個相機周圍影跑緊嘅時候一路影成個環境啊，成個過程啊，中意就影。咁我覺得希望有啲開心嘅相喺我個全馬裏邊，我記得嘅，因為其實我覺得嘅人生唔係淨係跑一次，可能跑好多次，可能去唔同地方，咁相係一個記憶咯。我都想呢一樣嘢都帶俾啲同學。我哋跑步其實當然追時間係辛苦嘅，但係其實你都要 enjoy 個過程咯。Dennis 聽到係咪覺得點解又可以10-3，跟住但係仲可以拎住個相機嚟到影相？你係咪覺得呢件事真係好 amazing 啊？好 amazing 嘅，係啊，同埋即係作為教練，當然啊，即係個訓練嘅過程都要即係自己好督促住自己啦。我調翻轉喺度諗，會唔會即係又係因為作為教練咧，有好多嘅學生，其實佢哋會唔會都調翻轉俾咗好多動力嚟嘅咧？都會㗎，尤其是佢哋嘅變化，即係或者可能一個練習。由一層佢做到啦，咁我就可以再諗多啲，又可以上一層，而又做到，其實係好滿足嘅。因為其實呢一樣嘢係我睇到佢哋個樣，佢哋嘅表達，佢哋個表情，令到我覺得佢哋又成功咗，我又可以同佢一齊成功咗一樣嘢，我就覺得好似同行咁樣樣。咁呢個係好滿足嘅，其實。係，我覺得咧，即係享受嗰個過程係好重要啊！正如我哋做節目一樣啫嘛，同你哋傾偈，我哋都享受呢個過程。好嘅，多謝晒兩位今日，thank you。多謝晒。精靈一點嘅視像直播即將結束，稍後可以喺香港電台網上廣播站視像重溫。請繼續收聽 FM 926香港電台第一台精靈一點嘅電台直播。